漁民樂都係座上客啊，所以水準有冇保證？你話啦，一間茶樓滿足你好多個願望啊！中午時候咧可以嚟呢個老鳳茶居，呢個好港式、好地道，見到佢啲餐具就知道係食一盅兩件嘅地方，帶你食香港地道文化。咁佢呢度咧等位都其實唔係好耐嘅，通常都係10零分鐘嘅啫。嗱，點解我中意嚟呢個茶居飲茶咧？就係見到佢有好地道嘅香港可能50、60年代嘅鋪頭啦，起餅嘅服飾嘅店鋪，有印刷廠，有理髮店，有可能話會啲賣醬油藥材嘅鋪頭啊，有10零20間嘅店鋪，想體驗香港舊式嘅味道，咁歡迎嚟呢間老鳳茶居，香港地道嘅涼茶鋪啊！以前細個長大都係咁樣噶，飲中藥咧都用山楂餅去送噶，一落咗茶咧，阿姐姐咧就會喺度即刻沖茶出嚟。哇！普洱鐵觀音呢個茶點啊？飲杯，請你飲杯先。呢幾個小簡嘅最愛，鵪鶉蛋燒賣同埋呢個雞雜牛柏葉，同大家科普一下，唔係舊式嘅傳統美食嚟㗎。鵪鶉蛋燒賣係近呢幾年度啦先會興起嘅，但係咁樣溝埋呢又幾好食喎。嗱，鵪鶉蛋啦、豬肉啦、又有蝦啦、有冬菇啦，通常咧我會成粒鵪鶉蛋一齊溝埋成粒食，嗰種口味咧再遠勝過齋燒賣喎。發覺喺廣州或者深圳啊，我都揾唔到嘅。嚟到香港一定要試呢個鵪鶉蛋燒賣。呢個雞雜係邊一個茶樓都係一定係會嗌嘅，成嚿食啊定係分開食咧？呢個魚肚同埋個冬菇係最中意食。佢呢個魚肚好彈下嘅，同埋佢個魚肚咧係索晒啲汁。最重要呢樣爽口牛柏葉，就係爽口啊！咁人茶樓咧蒸到佢老一老咧，特別爽口，係幾唔錯。食完命都長幾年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